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中文大師。OK，我今日會分享一個叫做異常嘅嘢啦。咁近來咧，我睇到一個病人咧，佢就真係有三個叫做異常嘅嘢。咁咩叫做異常嘅咧？異常即係講同一般人咧就唔一樣。咁啊會生到一粒嘢出嚟咁樣，奇怪啲，好似生到隻手指咁樣啊，我哋都叫做異常嘅。咁呢啲異常嘅，我哋嘅做法咧係通常係唔使理啦，即係講佢唔會影響到你咩問題㗎啦，佢亦都唔需要講一定要手術去割咗佢就唔需要㗎啦，因為佢呢種就冇痛冇成嘅，有啲咧就生咗好耐，有啲就係啱啱先生都係有嘅，所以割唔割咧就睇你自己啦。如果佢有阻到你嘅生活啦，或者佢有影響到你生活啦，咁我哋先會叫你去割啦，建議你去割啦。咁如果佢冇影響到你生活嘅方方面面都好啊，你就唔需要去割咯，就係當冇件事就得㗎啦。OK，我俾你睇下呢個異常嘅情況。我哋呢啲叫異常，異常即係講佢同一般人唔一樣啊，同一般人唔一樣，好似六隻手指啊，呢啲咧都唔叫做腫瘤啦，亦都唔係叫做 cancer，呢個我哋叫做異常，即係睇到奇怪，同一般人唔一樣。所以啲冇痛冇成嘅就唔使理啦，亦都唔需要割㗎。都有㗎。呢度有一粒嘢喎，我哋都有啊。爆線。呢個叫異常呢個。奇怪，我哋叫做睇到奇怪，呢啲冇痛㗎嘛，咁多年咗都冇痛啊！所以我哋呢啲叫異常，呢啲就唔使理嘅，係咪？所以呢啲都唔係咩腫瘤啊，唔係一定係割嘅，呢叫異常，異常就冇痛嘅，唔使理，好似六隻手指都一樣咯，你哋記得呢個異常呢叫異常，睇到奇怪啫。